打緊噶啦！冬天嚟啦，清理積雪梗係要揾個信得過噶啦。優之選家居服務即日起申請鏟雪服務，可享有9折優惠，月費88蚊起嘅咋。服務態度至上，若有不滿原銀奉還。等我好快咁講解一下今集嘅內容。呢條片呢係今年夏天花咗3個月嘅時間去拍攝噶。我去咗多倫多唔同嘅地區尋找越南包專門店，撇除嘅呢係餐廳吓。越南包店鋪呢數量眾多啊，未能一一探訪，所以如果你喜愛嘅店鋪未能出現喺本影片裏面呢，請多多包涵啦。節目內容僅供參考啊！如果冠亞季軍列出之後，請大家唔好擁到咁去，因為咁樣呢，店鋪呢會冧檔啦，做唔切啦，搞到水準下降啦，或者你排完隊之後又未必買得到喎。店鋪呢應該就唔會突然執笠嘅，大家不妨慢慢去，OK？ 另外我都想俾大家睇下今時今日嘅 AI 技術。其實大家喺網上睇到嘅影片呢，好多時候已經唔知係真拍啊，定係 AI 造成嘅。好似呢一條影片仔呢，係 AI 造成噶。越南包其實係由法國殖民時代嘅越南文化演變出嚟嘅三文治啊。越南人呢就加咗佢哋本地嘅食材同埋味道，慢慢咁變成今日咁受歡迎嘅板味。我記得咧喺我中學嘅時代，我喺滿地可經常都食越南包，當時仲係2個半長長一大條啊！每次食完都覺得又美味又飽肚，簡直係學生嘅恩物啊！去到今時今日，越南包嘅魅力依然沒法擋，喺多倫多好似雨後春筍咁樣開完一間又一間，又平又飽肚嘅食物，仍然係大眾快速醫肚嘅好選擇。講做法呢，一般都係用一條外脆內軟，唔會太厚身嘅越南法包去做㗎。好食嘅包呢，就要夠輕身，有咬口，啪一聲好爽脆，外脆內軟嘅口感呢，入口又綿又唔乾，咁呢先至唔會搶晒啲餡嘅味道。至於基本嘅食材呢，就係有豬肝醬啦。嗱，豬肝醬味道呢，就要有香味啦，即係豬肝嘅香味，微甜微鹹咁樣，唔好有啲腥味。質感呢，就要幼滑，輕輕薄薄咁樣掃一層上去個麵包度，唔能夠太粉或者太結嘅噃。醃蘿蔔呢，即係嗰啲紅蘿蔔絲、白蘿蔔絲呢，要爽口，酸甜要夠平均。青瓜、芫茜、辣椒呢一啲其他食材可以增添風味同埋特別嘅口感。至於肉餡呢，就唔同嘅款式啦。普遍呢，我哋呢一度賣呢就叫 assorted， 咁呢就係不同嘅紮肉或者係啲火腿片切肉而成。咁呢就要有鹹香啦，帶少少嘅油脂香啦咁樣。另外呢，可以加啲越南叉燒啊、燒肉啊咁，有甜香豬肉味，唔能夠乾柴喎。咁咧，另外有一啲咧係可能用 grill chicken 燒雞啊，或者 grill pork 嘅燒豬啦。每一間店鋪都唔同，係用香料啦，例如香茅啊、蒜頭啊咁樣去燒成嘅。落啲汁咧去配啲味道咧，就食落唔可以太鹹。整體嚟講，一條正宗嘅越南包係要做到包脆，豬肝醬夠香，口感清爽，又有醃菜嘅味道，同埋咧有特色嘅肉味。每一樣嘢都唔可以互相搶咗大家嘅味道㗎，一啖咬落去呢，層次非常分明而且豐富啊！哇，都等咗成4個字有多啊，就得到2條包。之前我有個人做緊6條呢，哇，仲等緊啊，跟住不停咁有客入喎。如果係咁嘅話，咁佢點樣經營啊？咁慢，去咗 food court 嗰度食麵包，佢啊夠長，真係好長啊！你睇下，淨係條包長係冇用噶，要好味先得噶嘛。
我嗌咗一個 assorted 嘅 cold cut 699，另一個呢係烤豬腩肉9個9毫9。第一個感覺呢係好難咬啊，可能 pork belly 呢，你係要咬撕開佢呢先得，因為佢係一條噶嘛。咁呢一個酸瓜呢，非常酸啊嚇，我自己覺得醃得太犀利啦，蓋過咗好多佢個麵包裡面嘅肉味啦、包味啦咁樣。食落去嘅時候呢，由於嗰個嘢太酸啦，豬肝醬呢唔係好顯啊。咁但係佢個豬腩肉呢，香茅係非常之突出嘅個味。如果要話佢個麵包好唔好食呢，佢真係看到脆咯，比較冇包身嘅，非常之薄噶啦，佢已經即係咬落去冇麵包嘅口感，你會覺得好似一個麵包皮包住個包。呢間個包唔係好食嘅，好硬，唔鬆軟。cold cut 嘅 version 咧就衰過嗰個肉熱嘅 version。雖然炸肉都好多啊，不過品質係一般。點講咧？佢夠長咯，但係如果係一個水準咁普通嘅包，我俾成11蚊啊，2個包成19蚊啊，19個幾，太貴啦！喺朗豪坊嘅大統華呢都有賣呢一間版微 House 嘅出品，標價呢仲要高啲，而且只不過係一個冷藏嘅貨色喎。咁大家鍾唔鍾意食呢？真係見仁見智啦。好啦，嚟到呢一度啦，我想同大家講呢，有人喺呢度呢剪指甲噶喎，一枱都係指甲啊！即係好彩唔係腳甲啦，係嘛？好啦，試下呢一間新開嘅，原來新開冇幾耐。咁呢，我就要咗一個 cold cut 一個豬肉，我唔要 pork belly 啦，因為即係試過 pork belly 咬唔開啦。咁啊，呢個正常 size 啦，有啲即係似翻以前中學年代嗰啲咯。好脆啊！因為佢話烘嘅俾我㗎，佢係可以烘，但係你要等耐啲。跟住如果有5個人咧，5個都烘咧，就等好耐。脆啊，係脆到有啲粉啊。不過即係你話我挑剔又好咩都好啦。同埋佢個醬好香，佢個豬肝醬係好香嘅，而佢嗰啲雜肉咧都唔差，好好食喎呢個。個醬個味好突出，所以好食。好，跟住輪到呢個呢係烤豬。烤豬肉呢就唔係咁突出啦，因為味道呢比其他食材呢蓋過晒啊，反而就食得出佢嘅豬肝醬呢係比較香啦，醃菜亦都夠好食。喺呢個情況底下，冇咗嗰個烤豬肉都係一樣嘅咋。跟住落嚟就係有之前小店大發現第3集出現過嘅越南包小店，喺位於朗豪坊裏面嘅2樓。因為門口好迷人嘅紫色呢，成個色情架步咁樣嗰間啊。嗱，重點講下呢度嘅越南包嘅特色啦。第一，佢嘅包身呢雖然看似細隻，但係呢佢夠晒肥厚，厚得來呢表面係勁脆，內裏鬆軟又有麵包香。醃蘿蔔呢，因為佢刨到好幼細啊，所以口感呢與別不同噶，好容易食落口。雜錦紮肉裏面呢，就有一片整得幾好味，而又帶點肥膩嘅越南叉燒。值得一讚嘅呢，就係佢好滑溜、好香嘅豬肝醬啊！如果睇過之前小店大發現嘅介紹嘅話呢，其實呢，我係有講過佢嘅素食越南包呢，係仲好食過有肉嘅版本啊！因為佢嘅素菜餡料呢，唔係嗰啲其他人好似俾炸豆腐俾你咁樣噶，而係一啲味道都唔錯嘅素食越南紮肉，再加上店鋪自己研製嘅紅豆牛油果素菜版豬肝醬呢，又滑又香又好食，所以當時呢，我就誠意推介呢間店俾大家啦。唯獨是呢間店呢嘅樓面係好細，選擇亦都唔多。當日我探店嘅時候呢，只有2款。一就係肉食，2就係素食啦。我唔知而家佢有冇多咗啲option 啦。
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，就記得嚟試下。不過呢，我記得我小店大發現出咗片之後呢，佢冧咗檔噶啦，咁所以大家口下留情啊！哎呀，又嚟到呢個魔仔啦！原香佢就有呢個豬皮包、碎豬皮包同埋普通嘅雜錦。咁佢到而家呢，今時今日呢都仲係4個半喎。咁但係4個半佢俾咗啲咩我哋呢？嗱，我哋睇下嚇。係啦，就係咁細隻嘅。咁佢啊細隻過嗰間朗豪坊，我話個齋包好食嗰度嘅。同埋佢個包呢就冇人哋咁脆啦，不過料都 OK 嘅，好試下先。Average 咯，一般已經冇驚喜啦。可能啲醬又唔香啦，包身又唔夠鬆脆啦。4個半即係會食飽就開心咁嘅感覺咯。始終都係嗰句啦，可能個包太普通啦，一般嘅啫。正在係4個半會食得飽人咯，男士就未必得啦。哇！落雨啊！都係去 food court 食嘢啦。係咯，咁因為佢爆紅咗咁啊，多人排隊啦，唔憂做咧。態度好差啊！即係譬如你同佢講嘢咧，佢唔好應你啊，俾錢你找嗰陣時，真係好幾有啲做到猛啊！我覺得佢哋，我都唔知佢係咪老闆娘定係員工咧。跟住整包嗰兩個咧，好忙。佢哋全部都講越南文嘅，咁但係真係我諗態度有啲惡劣咯，可能係我嘅。唔係咁好彩啦，係咪啊？平時唔係咁噶，係咪啊？有人排隊係有原因嘅，你睇下佢嘅雜錦包先賣5蚊，咁我呢另外要多咗一個烤雞，都係7蚊。頭先呢，我見阿姐呢準備包嗰時呢，佢啲肉醬呢話勁多啊，好多肉醬啊，豬肝醬 ，sorry， 你睇下，即係哇，佢滑咁樣成條喺度搽落去，跟住呢仲有豬腩肉啦，仲有都幾多 cold cut 啦，係咪？數量唔少啊。蘿蔔就少咗啲咯。咁啊，辣椒就我提佢先放嘅，佢根本就係做到聽唔到啲客要啲咩㗎啦。係啦，蘿蔔係少啲咯。炸肉夠香，哇！辣椒都夠辣啊！好多啊！雖然冇哇，食到打熱啊！你睇下個五花腩，唔怪得佢排長龍啊，好抵食啊！唔怪得佢排長龍啊，好抵食啊！5蚊咧就冇得挑剔㗎啦。如果要挑剔咧，就係佢個包唔夠好食。但係叫做有麵包香啦，但係口感啦同埋嗰個面頭嗰個脆脆咧就冇啦。佢呢間嘢嗰個醬係好食嘅，仲係有嗰個豬潤香，唔係滑口，不過香係啦，唔滑鞋口嘅。咁呢一間嘅性價比好高啦。同埋酸蘿蔔唔夠，大家頭先都見到係好少，嗰啲酸瓜同埋蘿蔔亦都一啲都吊唔起嗰個越南包嗰種風味，係比較欠缺。佢應該太忙，開始做得 hea 啦。不如就攞條雞試下先啦。唉。烤乜鬼啊？就咁唔知點樣整熟就算嘅咋，唔係烤噶。仲有啲肉好似擦紙膠咁噶，
真係好食嘅烤雞係好難揾得到。個烤雞就一般啦，7蚊就唔係好抵啦。咁呢間性價比係高呢，不過個包就真係渣啲。咁點解佢個包會咁渣呢？其實頭先我都留意到佢個鋪呢就四方形一個鋪啦，咁裡面呢好多膠箱㗎。佢應該係每日呢就係運嗰啲包喺嗰啲箱嗰度啦。咁其實擺咗幾耐又唔知，同埋佢做包嘅時候呢，佢係做定，因為排隊太多人呢，佢做定好多擺喺度賣啊。咁你濕住啲料，即刻包咗之後，可能擺咗一輪佢先至賣得出，咁變咗佢個包身呢，其實係好塌咯。如果要食呢間店呢，只能夠食佢嘅雜錦同埋即買即食咯，除非你唔介意佢唔新，即係個包唔新鮮。阿 Nana 呢一度呢，只係賣一款嘅招牌越南包嘅啫，盛惠8個8加稅。哇！呢隻嘢呢，加埋稅就10蚊啦，咁佢啊得一款嘅啫噃。咁一款包嚟講呢，佢好大個，雖然佢唔係長，但係佢好厚噶。你睇下，好多嘢喺裏面，酸蘿蔔、酸青瓜真係唔會缺乏咯。跟住佢嗰啲醬呢，我睇個樣呢係有少少特別嘅嚇，同出邊唔一樣。同埋佢一打開呢個包，好香噶。依間嗰個味道呢，我覺得呢係豐富嘅。佢呢好似有一啲唔知蝦醬定係魚露香咁嘅香味呢。就喺裏面，佢自己話佢自己調教嘅牛油啦，佢嗰啲豬肝醬個顏色都同其他一般嗰啲係好唔一樣嘅。咁啊加埋啲肉鬆，同埋佢可能有佢嗰啲好似美極嗰啲咁嘅醬油呢，越南好興噶嘛，就成個包就好香啊！其實佢真係一啲都唔細，好大隻，跟住你一啖咬落去啲嘢擠晒出嚟，即係10蚊咯。咁你話10蚊你會去食王府井嗰間定係食呢間？咁我梗係食呢間啦。即係如果大家都喺 Richmond Hill 呢一頭啦，係咪？哇！真係勁超大嚿咯！哇！好脆啊！哇！死啊！要吸塵啊！彈到呢，非常脆。個感覺唔錯。哎呀！但係佢呢個包好食咯，佢個包身呢，外亦都脆，裡面仲係軟身，做到嗰個效果。整俾我嗰時呢，仲係少少暖暖地，可能佢翻烤過啦。同埋佢中間係有個豬腩肉嘅，雖然冇朗豪坊同埋 Jane and Finch 嗰間咁好食，但係又唔 hea 喎，唔錯喎，即係佢俾足料你咯。好，呢間魚香店咧喺唐人街咧，裡面嘅店員就話咧已經 over 30年啦。其他如果喺其他地區見到嘅咧，就係之後先開嘅。呢個係第一間。咁我今日咧就只係買一個啦，就係 assorted 嘅 small 嘅。咁佢 big 咧就即係 large 嘅話咧就會貴1蚊。長啲咯，咁試下個味啦嚇。哇！好老實講，個包真係唔好食啊！佢已經咧好腍得嚟有啲實啊！我唔知點講咧，即係佢個面唔脆嘅，立嘅，個包身亦都係比較立嘅。麵包味又係有嘅，但係啲料咧，譬如呢個蘿蔔啊，一般啦。
好普通嘅一個包咯。炸肉嘅味道呢，真係好一般嘅，啲醃料啊各樣啊個醬呢又唔出啦啲味，個包又係立又實嘅咁樣，其實呢，真係一般嘅咋。咁佢4個半呢個 size 又唔係過分嘅，即係咁佢有好多連啦，老字號啦，唔知其他區嘅原香係點樣啦。板微 Boys 咧已經將越南包賣到變咗連鎖快餐店咁勁啊！喺多倫多已經有幾間分店啦。唔好講咁多，試下個 assorted 嘅原味先。我都係第一次食越南包，食到入鋪頭。而家興啊，係嘛？越南包好似越南粉咁闖出一片天啊！嗱，呢個咧叫做板微 Boys。佢喺多倫多咧已經有好多分店，咁啊通常都係啲比較 young 嘅younger generation 出沒嘅地區啦，單攤啊、young 街啊咁樣。哇！佢個越南包即係睇落係唔差咯，即係大咯、料多咯，同埋佢啲醬咧係真係睇得出係都幾唔輕手下。佢嗰啲蔬菜夠多，食落去口感好好。酸味亦都啱啱好啦，啲蘿蔔個醬咧有味嘅，香味有嗰啲豬潤香味，cold cut 個質地亦都唔差，亦都唔孤寒。咁個包咧面頭仲係脆啦，我頭先見佢咧輕輕咁樣焗一焗啊，係有少少脆，包身都唔錯。我咧以為啲 chain 咧都一般般，好似呃鬼佬咁啦，點知唔係喎 ，OK 喎，好食過唐人街原香啊，7蚊，咁佢唔係細咯，即係長少少啦，比起原香，但係多好多料啊 ，OK 啊。哇！嗱，我想講咧 Mississauga 咧越南包嘅價錢咧真係抵啊！佢嗰個 cold cut 咧先3.99。本來咧我係想嗌碎豬皮嘅越南包 shredded pork skin 或者 shredded pork rind， 但我嗌錯 shredded pork 就變咗肉鬆啦。咁我唔試呢個住啦，我哋試下正常嘅assorted cold cut 先啦。好鬆軟啊！呢個包。酸蘿蔔正常，青瓜係冇味嘅正常。cold cut 咧係 OK 嘅，嗰嚿豬肉亦都好食。佢個醬就欠奉香味啦，冇乜㗎，好少嘅啫，輕輕咁樣拉過。嗰種黃油嘅嗰個味都欠奉啊。其實佢呢個包除咗個包好食之外咧，佢裏面啲餡都係欠奉風味㗎。黑胡椒又少啦，即係幾乎係冇啊。仲要係唔係太香嘅，不過已經唔差啦。由於價錢平，呢個個醬香啲，呢個嘅個醬係香啲嘅，而且佢啲cold cut咧係好食啲㗎，好食過喺中國城裏面嗰間啊，唔咁碎，個包冇人哋咁脆口咁鬆化，但係都唔係差咯。呢間個餡好食，你話蘿蔔啊、青瓜嗰啲都係屬於正常，同埋佢個醬咧好 creamy， 少咗啲豬潤味。我諗 cream 嘅即係打去嗰個 cream
嗰啲物質係多過嗰個豬潤，比較唔係夠香啊。不過係可以接受。哇，好腍啊！我第一次嗌 vegetarian 試下啦。咁我有啲地方咧，我見佢夾個豆腐落去啦。呢一間咧就唔係豆腐喎，係一啲蛋碎、素火腿、炸粉絲、蘿蔔碎、蛋碎、素火腿，仲有少少蔬菜咁樣啦。好食啊！呢個齋包，首先佢個醬咧係用咗 mayonnaise 嘅，冇話有啲咩特別嘅味道。佢啲料就得意啦。頭先我形容完之後咧，食落去咧好似食咗一個齋嘅粉絲炒粉絲咁樣啊！加上佢個包咧又鬆軟啦，表皮又脆啦。呢個齋包好食。呢個 assorted meat 咧，頭先見佢嗰盤肉咧都唔係太差啊，都唔嘢少㗎。我自己覺得呢間咧嗰啲肉咧比後面嗰間咧仲要好食，個包就差唔多嘅。你話啲蔬菜都係嗰啲㗎啦，冇話特別酸、特別甜、特別唔好食。係每一間嗰個分別咧係個醬同啲肉嗰個分別同埋個包咯，應該咁講啦。呢間幾好食啊！越南包5個半一條，除咗有常見嘅雜錦之外呢，佢仲有炸魚喎。哇，我好想試下。哇！頭先嗰間越南包鋪啲嘢全部自己整嘅喎，佢話我估炸肉唔係嘅，炸肉佢都係應該買嘅。感覺係幾好，好香嗰啲醬油味，好似啲美極嗰啲咧，佢哋嗰啲醬油咧咪咁嘅味嘅。好，試下先，呢個係 assorted 啊。冇之前嗰兩間喺 Dundas 嗰兩間咧就咁好食嘅。係醬又唔夠香啦，麵包實啦，唔夠鬆化啦，咬落去咧係硬要黐開咁樣個包嘅質地啦。豬潤醬亦都唔夠香啦，炸肉亦都冇咁惹味啦。但係我就好期待呢一個炸魚。如果佢個包好啲就正啦。好可惜呢個包個質地實在似一啲隔夜咗嘅法包，就麻麻地。唯一一間見到呢一種炸魚嘅越南包嚇，其實夾乜嘢餡都得嘅。如果就咁食咗4間 Mississauga 嘅鋪頭咧，我自己就覺得最唔好食咧就係中國城裡面嗰間啦。但係已經唔差噶咯噃，價錢又平啲啦。好食嘅咧就係 Dundas 呢度呢兩間，真係幾好咯，質素唔錯。Yeah, and your ingredients are quite authentic. 佢加咗魚露啊，好大份啊！呢一個包，哇！啲肉係佢自己整㗎。哇！我想同各位講呢，佢呢一個包呢，好大碌啊！佢包得，雖然佢係6蚊，咁啊唔係話超級長。好多料啊，但係中間佢塞咗好多嘢。我而家打開俾大家睇下，你睇下係爆噶，爆料啊！直情係呢個又係啊。嗱，咁我嗌咗2款包，佢呢就 assorted meat， 但係佢嘅 assorted cold cut 呢就唔似平時我哋見到呢，淨係切啲炸肉片嘅，佢係有自己做嗰個花腩肉啊。咁當然仲有啲炸肉片啦，
但係我問佢係咪自己做呢？佢話係佢自己調味，自己做嘅呢個五花腩肉，好有誠意啊！跟住哇，我而家流晒口水啊！講緊嘢嗰時，跟住呢個呢，好罕見，係呢豬皮啊，就係我上次想食呢，嗱，有豬皮碎同埋嗰啲炸肉絲咁樣。我上次嗌錯咗，以為肉鬆啦 ，shredded pork， 原來 shredded pork skin 先至啱啊！跟住佢落魚露啦，落好多嘢啦，仲話咧可以 custom make， 即係譬如你中意落咩，其實下次咧我可以問佢，咁佢開個價就得噶啦，可能都係6蚊嘅啫，好大個啊啲料，我揸上手已經 feel 到嗰啲辣椒啊、胡椒公皮，打咗幾個黑刺，好試下先。正到飛起啊！我未食，我已經知道佢會好好食啊！我相信各位都係睇見我撩下啲材料呢，你都知道佢係幾有誠意啊！Oh my god，好好食啊！係全因佢自己做嗰個五花肉，同埋佢落嗰啲魚露。大家中意叫佢落乜就落乜啊，佢會 OK 嘅，太好食啊！佢仲落咗啲用油炸過嘅綠色蔥花粒啊，好香啊！你點會喺第二度見到啊？呢啲包咁，因為呢度係好多越南人喺呢度住，佢話佢呢一啲呢係譬如佢自己講嘅，佢話Weston 啊 Wilson 嗰邊都有好多呢啲鋪噶嘛。佢話佢呢啲就唔好賣嘅，即係譬如個豬皮包呢，佢話冇人做啊。但係呢度呢，因為好多越南人就知道佢哋自己想食啲咩嘢呢，就反而佢比較 popular。我覺得係即係食翻佢哋啲口味啦，應該係咪啊？你睇下個豬皮幾得意，真係冇辦法唔一切落去寫晒咯啲料，滿到。第二道冇。如果你中意食嗰啲越南豬皮呢，有陣時你會喺佢啲煎蛋嗰度揾到啊，豬皮煎蛋飯咁樣啦。我喜歡啊，因為少油，同埋好煙韌又 chewy 嘅，係另一個佢哋嗰啲另一種豬皮嘅做法呢，即係好好食啊！好中意啊，揾到呢間鋪仔。我食完先記得醒起，我連包都唔記得講。佢嗰個包好脆噶，嗰個面裏面都仲係軟熟嘅，係好食噶，即係好 crumble 啊！如果中意食一啲脆麵包嘅人咧，會喜歡。成隻嘢真係好好食啊，各位！我翻嚟繼續再買。No, just is all good。係佢問我要唔要添加啲乜嘢，我話一切安好，不需要啦，已經好好味啦。喺 Jane and Finch 呢一頭呢，其實我仲試咗其他嘅越南包鋪㗎，咁但係由於嗰個水準同埋味道呢，已經唔及我啱啱食咗呢一間咁好啦。呢間就真係好一般啦，個包麻麻地，麻麻地啊麻麻地。咁同埋影片呢都已經過咗半個鐘啦，係咪？大家已經睇到好攰，我就唔嘥大家嘅時間去介紹啦。Jane and Finch 啊，大家都好少嚟啦，係咪？唔講啦，咁不如我就而家揭曉今期嘅比拼結果啦。首先講下呢有特色嘅越南包店啦。咁 Mississauga 嘅坦丁讀得唔好意思啊！呢一間鋪頭呢，裡面有炸魚餅啦，同埋佢其他自己手作嘅餡料，例如佢嘅自己嘅香腸啊嗰啲。咁呢，我覺得係比較有特色，出邊難揾到嘅。另一間 Mississauga 呢，喺 Dundas 嗰間西貢麵包店呢，佢嘅 veggie 包都係幾出色㗎。咁跟住繼續呢，就係 Markham 嗰間大統華上面嗰間 Vegemite。又係啦，讀得唔好鬧啦。佢嘅 veggie 包呢，係我覺得係最出色，亦都幾好食噶。
跟住呢，就係 Jane and Finch 嗰間有豬皮包食嘅嗰個包係好特別嘅。哇！如果我攞咗翻屋企隔夜咗之後呢，唔緊要，攞啲豬皮翻嚟炒咗佢，然後呢，再焗熱個包脆脆地夾翻埋一齊食，正啊！跟住講下呢，最抵性價比最高嘅嗰一間呢，就係非大都會裏面嘅越南包鋪莫屬啦。5蚊一條，大大條，好多料嘅，味道亦都唔差，難怪呢，佢永遠都有一條長龍排隊買佢嘅包。